蟲蟲陳松伶出年2月將會喺香港舉行演唱會，呢日記招上，陳太陳淑芬以及擔任呢次演唱會監製嘅張雨晨亦有現身。雨晨更為蟲蟲度身訂造咗一首新歌，呢日喺記者會上亦有播出呢首歌嘅 MV 啊。係你哋係有咩淵源會促成今次嘅合作？我係經過陳太認識中三呢個嘅小朋友，中三小朋友。但係我同佢咧，即係一見如故，一拍即合。雖然我哋相差15年咁樣咯，咁但係咧，我真係覺得我哋有好多係好多好同頻嘅地方。譬如我哋充滿愛啦，我哋本身亦都係一個充滿愛嘅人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哋好中意音樂，同埋有少少放飛嘅，即係個腦咧好 juicy 啊，好多放飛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唔同嘅，我哋會俾對方咧好多嘅意見。咁佢俾我嘅意見係新嘅意見，松伶啦，佢幫我寫嘅松伶啦。即係有過去嘅一啲嘅經歷啊，或者歷練啊，其實就變為我哋嘅演唱會嘅一個助力同動力。其實都緊張嘅，係緊張嘅，但係絕對有信心可以做好呢件事情，係啦，同埋都會全心全意去盡我能力去將成個 show 做到最好俾大家。蟲蟲嘅歌曲相信係唔少人嘅集體回憶，所以蟲蟲都好希望透過呢次嘅歌單，同大家一齊重溫呢段珍貴回憶啊！其實咧，最主要係帶一個嘅好好嘅回憶俾大家啦，因為大家認識我嘅天涯歌女啦、兒歌啦、烏卒卒啦、相聚一刻啦咁樣，我覺得係應該要俾大家一個重溫一個溫暖嘅感覺。見蟲蟲無論狀態同埋體態都越嚟越 fit， 原來佢背後有一位幕後軍師，成日都鞭策佢噃。咁我見到新聞話咧，你老公俾咗好多動力你去減肥喎，係咪？點解會形容得佢咁好嘅？明明係一個魔鬼教練，我哋嘅熱戀期已經過咗㗎啦，而家就係佢係一個魔鬼嚟嘅。我哋咧每一日咧即係要做500下動作，唔係500個動作，係500下動作。你一定要完成佢，同埋咧唔可以飲呢個，唔好做呢樣，呢個唔好食，嗰樣唔可以食，即係。所以你唔好再即係美化佢啦，魔鬼教練、魔鬼老公。雨晨除咗為蟲蟲擔任音樂監製之外，佢自己亦要忙住籌備嚟緊嘅跨年演唱會，真係分身不下㗎。不過呢日見佢塊面貼住膠布，唔通佢唔小心整親？係啊，唔係因為即係入邊生咗啲嘢咁樣，跟住就前幾日咧就去揾醫生啦，即係將佢移除出嚟，想攞去化驗睇下係咩咯，係啦，因為健康好重要。